首先咧，都係一樣咁多年都係一路多謝阿林老闆。如果唔係佢嘅所做嘅公司啊，好多嘅平台啊，令到我真係可以發揮到。因為如果我係一個好勤力、好好嘅 salesman，但係冇咁好嘅產品，林生你估我做唔做得到今日嘅我啊？一定唔得啦。咁所以就要配合翻你嘅智慧，你知道一定要一站式。25年前就 create 咗 Altus 呢間公司，令到我哋有今日做到咁多嘅唔同嘅產品，係喺市場上真係領先，喺領先咗好多唔同嘅公司嘅。咁所以喺呢度真係非常之多謝你。咁亦都多謝你帶領落嚟嘅大家庭啦，因為其實我都好多急嘅嘢係真係麻煩到大家嘅，甚至乎我哋嘅 partner 啦、Chop 啦、平安啦、非常非常之多 Signa 啦嘅providers， 多謝多謝多謝咁多位。好啦，其實我每一年都喺台上講好多好多嘢，你哋都已經聽唔少啦。咁我唔想再重複，咁講啲新嘢啦。咁有3樣嘢我係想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嘅。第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啲客人如果唔買我嘅產品，其實係你哋嘅損失。我會盡我嘅能力去話俾你聽，我呢個產品係幾咁好。或者你幾咁需要呢樣產品，當我解釋咗之後，其實你買我就簽到單。咁老闆又有生意，咁一路做落去，咁我就會可以攞到獎喺台上同大家即係每一年去分享。咁但係當佢唔買嘅時候，因為其實我都有唔成功簽單嘅時候，當佢拒絕我嘅時候，其實係佢笨。因為每一次嘅拒絕，其實佢係令到自己第日會失發。因為其實每一個人原來都係好需要保障啦，好需要儲錢啦，好需要錢去醫病，即係呢個係人生嘅必經階段。咁所以喺呢方面咧，啲客人係唔會即時去買呢份嘢，我都會有個希望就係佢會揾翻我，亦都係。Law of average 啦，10個有9個真係揾翻我嘅。但係你要有耐性，同埋你真係要 survive 到呢段時間。你一定要 keep 住自己有個客見，有嘢做咁樣。咁所以呢一行咧係一個好長嘅馬拉松，唔停得嘅。咁只要你做翻你自己嘅嘢，全部嘢就會自然咁樣發生，自然咁樣嚟嘅。咁所以咁多位。尤其是我哋啲同事，應該係自己做翻自己嘢，努力去積極去揾多啲客啦。當然你話好易啦，即係唔易啦嚇。我講啦易啦。啲 activities 我都同你講咗3個 A， 你哋應該記得 activities 啦，跟住 action 啦，跟住就要堅持啦咁樣樣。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應承咗咪咪一定要講。有一次咧。就其實唔止一次嘅啦，好多次嘅。咁咧我啲客當然而家年紀大咧，都唔係好健康啦，好多都有呢樣嘢高，嗰樣嘢高啦咁樣。咁有陣時咧就驗完身之後，發現咗有啲嘢，或者唔使驗身，佢已經有啲嘢啦。跟住俾各位 providers 話，我加去 loading， 我加 loading。reject 嗰啲咧就算啦 ，reject 啊嘛。佢話加 loading 喎，跟住嗰啲客話。加 loading 我唔買啦，咁貴。我話嗱，你試下唔買啦，你試下唔買。咁原來個 result 咧就係加 loading咧，啲客實買嘅，原來實買嘅，仲要 upsell 佢添啊！阿咪咪話你點做到㗎？我話咁樣都要 upsell， 都買到，仲要加 loading， 仲要買多啲。我話因為我同佢講咗一樣嘢，原來係好好用嘅，我就話嗱，你唔買你走寶。你而家唔買，遲啲仲貴，因為你夠唔夠膽 guarantee 你而家就係一路都係咁健康。
或者你 get worse 都唔定嘅喎。嗱，我唔係咒你，但係萬一如果你真係 get worse 到，你翻唔轉頭咯喎。你話俾我聽你要買翻，我俾唔到你嘅。但係你而家買咗先冇蝕底，因為到時候你真係 get worse 到，你起碼買咗嘛。咁其實我有2個客已經係咁嘅，亦都賠咗 cancer， 係一個食道癌 cancer 賠咗俾佢噶啦，另外一個就係乳癌。咁原來呢2個咧係一個經典嘅 example。咁所以每一次咧，佢哋一話唔買，我話我有一個客咁，跟住佢哋就喺度諗啦，就有一個恐怖嘅畫面喺佢哋個腦度，跟住佢哋就話：哦，好啊，幾多錢啊？計完之後爭幾多啊？我話好啊，咁你簽呢度啦，咁樣跟住就做到翻嚟㗎啦。咁呢個係真係好鼓勵大家。如果真係加 loading，除咗係 decline 佢啦嚇，加 loading 更加要買。越加多越要買，因為佢越嚟係唔可能買到啊，係啦。年紀又越嚟越大，如果佢話我遲啲先買啦，唔通你遲啲會健康啲咩？你食啲乜嘢都冇話可以健康過依家啦，即係咁嘅意思啦。好啦，咁第3樣嘢咧就係我自己咧，我就有一個習慣，當我有一樣嘢係做錯咗，或者一個 mistake，我唔會錯第2次。我話俾你聽，呢個係千真萬確㗎。我錯第1次，我唔會錯第2次。應該有好多同事都知道呢樣嘢嘅。佢哋會話：哦 Judith 呢度咁。我話：哦，好完之後咧，其實我入咗腦㗎啦。咁我下一次我就唔會再錯，尤其是所有嘅 pending。所以我啲 pending 係極少，因為我每一次就冇得俾人哋執我嘅錯嘢，係冇錯。咁所以呢樣嘢我都好 proud of 自己。因為我自己都對自己要求高，咁所以就希望大家亦都盡量即係做翻少少嘅呢個其實係一件小事嚟嘅，不過係可以好大件事，因為你做錯咗少少嘢之後，就會牽連到好多樣嘢，你要做翻去改嗰個錯，咁變咗你嘥嘅時候仲多，所以我係唔俾自己錯第2次，就係咁解啦。咁我希望呢個少少嘅提示會幫到大家啦。咁最後就係養生。我上年有講過，其實大家都知道，我唔使瞓覺，我唔使食嘢喎，係得個做字。其實唔係嘅。我開頭咧，我係做嘢做到3點4點，由日頭8點鐘開始做，或者9點鐘做到11、2點，跟住翻屋企，跟住就做 paperworks， 跟住做到3、4點。但係後生嘅時候真係似自己後生，係真係 OK 嘅原來。但係當而家年紀大啦，年紀大啦，咁咧，但係我唔係話自己好老嚇，即係年紀大啫。但係歲數你冇得講啊嘛，嗬，林生我年紀大都可以好精神噶嘛，好似依家咁啊嘛。咁年紀大咧就更加要有少少嘢係改變。咁我而家調轉嚟，我就係11點鐘瞓，4點或者5點鐘起身，就做翻自己一日嘅嘢，就做瑜伽，跟住就食早餐，跟住就做嘢。原來嗰個咁嘅時間去個分別係好大。咁我已經做咗2年呢個 pattern 㗎啦。咁我覺得自己嘅收穫係非常之好啦，個人精神咗啦。跟住 Albert 原來我年年 TOT 5年啦已經。咁我都希望我即係繼續咁樣做落去啦。咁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原來都係需要休息。咁我哋自己啲心肝脾肺腎原來係夜晚黑先收工休息㗎。咁如果你夜晚黑都唔俾佢休息，佢冇時間休息㗎啦。原來咁變咗日子耐咗，我哋真係傷身傷脾傷胃，乜嘢都傷㗎啦。咁我哋點能夠同林老闆你攜手再繼續咁多個25年啦？係咪先？咁所以咧，我而家咧我就已經係改咗 pattern。咁我就預咗係同阿林老闆咧並肩合作落去，就係今年就係Altus 嘅25週年，嚟緊我亦都會繼續邁向我哋第2個25週年。所以阿林老闆我都話咗，你要超過100歲先得啦。而家啲保單都120歲咯，130添啊，好似 Antra 有一間 T 字公司係嘅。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即係努力啦。咁就祝老闆啦、公司啦
provider 啦，可以大家年年都咁好彩，咁多生意做到，同埋 create 多啲新產品啦。阿林老闆揾多啲好嘢俾我哋買啦，同埋最緊要身體健康。咁大家要身體健康啦，同埋年年都咁靚啦，梗係係咪？OK。